大家好，我係 Angie，歡迎嚟到我嘅學嘢篇。今期學嘢篇，我哋嚟解答一個朋友嘅提問啦。呢個朋友提問：以下韻母究竟點樣區分？咁今日我哋就一齊嚟分解學習一下啦。首先，我哋可以將呢啲韻母分為兩組。第一組係以韻符 u 作為引導，第二組係以韻符 o 作為引導。以韻符 u 引導嘅複合韻母都遵循以唇周收縮用力嘅規律，而以韻符 o 引導嘅複合韻母都遵循以下巴肌肉收縮用力嘅規律。所以我哋可以睇到，以 u 引導嘅韻母有會、換、嗡、活、哦。大家可能留意到，嗡同哦其實冇明顯咁樣發出 u 嘅呢個發音，但係咁樣並唔影響佢依然遵循以 u 嘅嘴型收縮用力嘅規律。我哋只需要做出 u 嘅嘴型，並且快速滑向佢哋嘅韻尾就可以啦。譬如嗡、哦，而呢兩個韻母啱好都係以舌根音作為結束嘅。咁以 o 引導嘅複合韻母有愛、安、昂、惡、惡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對比練習一下。首先係嗡、昂對比練習，衝、蒼、東、當、公、剛、鬆、桑。注意我哋嘅用力部位係一個係唇周，一個係下巴。而家詞組對比，衝、動、衝、動、闖、蕩、闖、蕩、風、堂、風、堂、方、堂、方、堂。跟住我哋再對比兩組入聲，哦、樂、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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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局、角、局、角、綠、落、綠、落、熟、索、熟、索。詞組對比，熟、落、熟、落、熟落、束、縛、束、縛、束縛、度、縮、度、縮、度縮、樂、曲、樂、曲、樂曲。而家知道咗佢哋嘅用力部位唔同之後，係咪覺得簡單啲呢？咁我哋喺生活當中，如果遇到一啲詞組啱好用上咗呢兩組韻母嘅組合，咁我哋就只需要注意用力嘅轉移就 OK 啦。好啦，以上就係今期學嘢篇嘅全部內容啦。如果大家有更加多嘅疑問或者想了解嘅知識，都可以喺評論區話畀我聽啊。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